大家好，我係阿烈，又翻到嚟獨自去食美居家版啦。咁今晚咧就會試翻撈麵啦，唔好意思。因為近排咧即食撈麵啊，就罕有地同名店聯成合作出一款限定口味啊，所以咧咁條片就會圍繞住呢一款嚟試嘅。不過呢一條片都係會試翻3款嘅即食撈麵噶，不過就唔係3種口味，係有4種口味之多，所以就需要逐款口味慢慢試下啦。咁就唔講咁多，先試第一款啦。第一款就嚟個大嘅，就係呢一個超大盛啊！咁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叫 Peanut 嘅牌子啦。咁呢一個應該比較大路啲嘅，可能香港都可以買到呢一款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有一個特製 sauce 嘅原味，同埋呢一個激辛 sauce。咁呢一款就係一種撈麵2款口味啊，同埋呢一個都吹到真係好勁啊！咁就係話啦，真係好辣㗎，所以咧就小朋友或者怕辣嘅人咧就要十分地注意咁話喎。開嚟望下先，係幾大盒嘅呢一款，講真真係。咁就啦，有分 A 同埋 B 嘅。嗱，呢一度就係倒水嗰個位嚟嘅，唔好開住。佢就話由呢一個 A 開到 B 就 OK 嘅啦。咁我哋打開先。咁裏邊咧就有呢一包，呢一包咧係卡酷嚟嘅呢一包配料。之後就有呢一包撈麵醬啊，呢一包就係。之後裏邊仲有冇嘢咧？裏邊仲有嘢。OK， 裏邊仲有呢一個啦，苦力卡茄同埋呢一個 spice 嘅香料。之後呢一個咧就係激辛 sauce 嚟嘅。咁呢一款咧睇翻包裝咧就係話淥3分鐘嘅，咁就去加熱水先。OK， 加完水啦，冚蓋，等佢3分鐘，夠鐘，咁就唔好開蓋住，我哋開咗呢一個位先。呢一個咧就係攞嚟倒水嘅，我哋撕開佢，咁就先去倒水啦。OK， 倒完水就話開蓋就 OK 噶啦。OK， 打開晒就係呢一個樣，咁佢就係話將呢一包卡酷加落去撈勻晒先。咦，好似錯咗喎，我應該係卡酷要加埋水落去撈先啱喎。屌 ，sorry 呢個位錯咗，大家唔好學。應該係卡酷要落水嗰度落埋啊。咁由於呢一款就係 half 嚟嘅，所以要將個麵咧分開翻一半先。分開一半之後先落呢一包，呢一包就係嗰個原味醬嚟，我哋落喺右邊度啊。而呢一個苦力卡茄咧就係配呢一個原味醬嘅，所以加埋落右邊呢一度啊。OK， 右邊呢一半撈勻佢先，跟住先試下原味呢一邊咩味道啦喎。佢都有啲辣嘅，講真，不過佢就唔係話特別辣，係醒胃辣咯。即係味就正常，好普通。講真，都係嗰啲醬油為基底嘅一個醬汁，鹹中帶甜嘅味道。同埋呢一隻麵唔可以淥咁耐啊，3分鐘太長啦。我覺得2分鐘都 OK，而家好腍啊，講真。所以呢一個係食落去嗰個感覺唔特別，好普通。咁佢呢一個正常嘅醬汁味咧，我認為 OK 啦，都叫做幾好食咯。呢個價錢佢係平嘅，講真。OK， 食完右半邊之後，左邊呢一種未撈醬嘅，咁就加呢一個激辛醬落去啦。開嚟望下先。嗱，咁望落去嘅話就唔係好激辛嘅啫，因為呢一款就係偏向深啡色嘅，有啲似醬油咁嘅感覺添。我睇，不過呢一度就有啲辣油咁嘅感覺咁樣咯。然後呢一款激辛醬咧就係配呢一個香料嘅，咁啊全部轟落去啦，都係加完之後啦，撈勻佢。呢一個醬咧感覺上明顯係結辛啲嘅。OK， 呢一個激辛 sauce 撈勻晒，大概就係呢一個樣啦。佢就唔算話好紅嘅，講真。先聞下呢一款醬咩味，係有啲辣味嘅，聞落去講真。試下咩料先。呢一款真係激辛，講真，都偏向辣嘅，講真。呢一款唔錯喎，講真，激辛得嚟幾惹味。呢一款應該有麻辣米線嘅小辣至中辣，我覺得。佢又唔算話好麻，佢有少少麻咁嘅感覺。對我嚟講就係一個可以接受辣度咯，即係佢又唔算話係非常之辣，要辣到我頂唔順啊，即係飲水程度就未至於嘅。不過呢一款就係純辣味咯，感覺上係冇咩層次感嘅味道上。不過可能因為我食剩嗰啲原味 sauce 上面喺度啊，咁所以間中咧可能做啲甜味咁樣咯。不過辣味的確可以凸顯翻個甜味存在嘅。呢一款嘅話激辛會惹味好多，講真。不過呢一款就係越食越辣，所以大家要小心啲。咁我最後剩翻咁多，清埋佢先。OK， 呢一款我食完噶啦。咁呢一款我食過之中最辣嘅一款即食麵咯，可以話係。而家仲辣緊，講真。我等個辣味散一散先試第二款。咁呢一款俾咗我感覺就係大件咯，抵食咯。但係係咪好好味咧？又唔算係好好味。係嗰個激辛 sauce 比較惹味啲咯，我覺得。不過真係幾辣嘅呢一款。所以大家想試呢一款嘅話咧，就要量力而為啦。OK， 啲辣味都已經開始散開啦。咁啊試第二款咯。咁第二款嘅製造商都係 Peanut 嘅。不過呢一款咧就係今次嘅目標，因為呢一款咧就係呢一個啦 Chicken 五之神製作所做出嚟嘅 crossover 就係呢一個海佬煎麵嘅口味啊！咁我之前都介紹過呢一間五之神啦，所以我今次係想試呢一款嘅。咁呢一款咧就係話咧蝦嘅香味再現喎。
真係好似好勁咁啊！而呢一款都係熱湯3分鐘啦，雖然不過我嫌上一款個面太腍啦，所以今次減啲時間2分半鐘。OK， 開就係呢一個樣啦，咁都係啦 A 拉去 B 呢一條線就 OK 噶啦。打嚟望下先，咁呢一款裏邊都係有啦，Kayaku，跟住會有呢一個 Yakisoba sauce， 今次就唔做錯啦，我哋先加 Kayaku 落去先，加完 Kayaku之後加熱水，之後等個2分半鐘啊。夠鐘倒埋水噶啦，咁打開就係呢一個樣啦。之後將呢一包醬加落去，啱啱倒出嚟嗰一瞬間，好似啲蝦油喺度喎，好似有啲料到喎呢一款。呢個醬望落去感覺上又唔算話好特別啊。加完醬就係呢一個樣，撈勻佢先，撈勻晒之後就係呢一個樣啦。咁望落去嗰個感覺其實佢又唔算話好有蝦嗰種嘅色彩喺度，都係偏向啡啲嗰種嘅醬汁。不過呢一款撈嗰陣咧，就聞到啲蝦味都幾香。聞落去真係好香蝦味喎，試下咩料先。醬油蝦味，佢嗰個蝦味係有喺度嘅，不過唔算話勁香，我覺得都係鹹味為主，冇咩甜味，有啲蝦味咁樣。如果你問我咪好好味，我就你唔係，都係正常地好味咯，即係唔會話嗰種一試難忘嘅感覺啊。不過呢一款麵真係唔好淥佢3分鐘，太耐。今次2分半都 OK， 我覺得比較上係會有嚼頭多啲。不過由於呢一款都係油炸麵嘅關係啦，所以食落去嗰個感覺咧都會有嗰陣油益味喺度。不過還好呢一陣油益味就唔算話好明顯，因為呢一款就有蝦油喺度，所以就會以翻蝦油嗰個味道為主多啲咯。不過我認為呢款味道上咧真係唔特別嘅喎，只係一款冇咁甜嘅醬汁加咗蝦油落去，所以呢款食落去嗰個感覺上咧反而係更加冇層次感嘅呢一款，我覺得偏向鹹味為主，所以呢一款咧個味道會更加單調，係一個真係醬油蝦嘅味道咯。講真，呢一款有啲失望，我覺得，因為呢一款咧距離蝦煎麵嗰個味道爭太遠啦，相當之普通。OK， 食完第2款之後，我嘅感覺都係撈麵都係信唔過。不過呢一條片都要拍落去，所以第3款都會試埋佢嘅。不過第3款咧就唔同啦，因為咧就係同上一條片一樣啊。第3款製作商都係明星啊，不過呢一款就唔一平橙啊。咁呢一款就係啦，叫做 Neo Abura Soba 油拉麵。咁呢度寫埋添喎 ，Stylish Soupless Ramen Noodle。又 ramen 又 noodle， 咁佢係想點樣呢？我又真係唔係好明喎。而呢一款就係啦，松露香味嘅雞油 soba， 即係雞油撈麵啦。咁而家嗰個日本嗰個年號叫令和啊嘛，咁佢就係話啦，令和嘅油撈麵啊嘅深度係唔同噶。講到好似真係好勁咁。咁佢就有3個元素嘅。咁第一個就係啦，黑松露兼鴨香嘅雞油喎。又黑松露又鴨又雞喎，好似好勁咁。之後第2個啦，有呢一個蛋嘅醬汁。之後第3個咧就係話啦，清爽嘅檸檬風味嘅粉末，哇，好似好多嘢加埋落去。咁開之前就望下呢一款啦，就係話啦，橫濱之名店監修。咁呢一間就叫做啦淡麗拉麵 Juchino Tommy。不過呢一間我就唔知佢咩料，所以我查過，佢就唔算話特別高分嘅，講真。同埋呢一間咧我就唔識啊，可能我真係孤陋寡聞。而呢一款啊就係啦，湯5分鐘嘅，開嚟望下先，打開就係呢個樣啦。咁呢一個就唔係 A、B， 呢個款就1號啦，2號先，開完就係呢一個樣。Furikake， 咁呢一個應該就係嗰個清爽嘅檸檬風味嘅粉末啦。之後呢一包咧就有一個蛋嘅醬汁，然後仲有呢一包液體醬，最後仲有呢一個 Kayaku。估唔到撈麵之後呢一類假叉燒喎，咁就先加呢一包 Kayaku 落去，加完之後落熱水，等佢4分半鐘啦。今次 OK， 夠鐘倒埋水噶啦，咁就呢個樣。之後咧就加呢一個液態 sauce 落去。嗱，呢一包明顯就唔同好多啦，層次多好多嘅呢一款。喂，呢一款真係有啲松露香味喎，加落去嗰陣，呢款醬唔係吹水嘅喎。之後加呢一個蛋嘅醬汁落去，哇！呢一個真係幾蛋黃醬喎，真係蛋黃 feel 喎，呢個有啲料到啊呢一款。同埋呢一款咧個說明就係話唔可以放喺個蓋上面整住佢嘅喎。之後最後加埋呢一包Furikake嘅呢一款就聞唔到啲咩香味啊，加晒落去就係呢個樣，撈勻佢先，大概撈勻晒就係呢一個樣啦，都係偏向翻醬油嗰種顏色多啲。不過呢一款咧搞嗰陣嗰個松露香味真係幾香嘅，試下咩料先。咁就呢款講真有驚喜，呢一款呢一個明星終於做咗好戲，醬油味唔會過濃，啱啱好，少少鹹香味咁樣，之後配埋嗰個松露嘅香味，兩者唔會互相蓋過。
嗱，中間仲有一陣咧微微嘅蛋黃醬嘅香味，係真係咧嗰個蛋嘅味道咧係微微咁滲出嚟嘅，係一種香味嚟嘅。不過最後嗰一點清新啲嘅檸檬粉咧，我就唔係好食得到。呢款食落去嗰個感覺就唔算濃味，但都唔係清新嘅嗰一種。不過呢一款真係幾好味，同埋呢一隻麵嗰質感會好好多，佢比較煙韌啲，唔係嗰啲咧啱啱嗰種嘅比較梅腍嘅感覺，同埋呢種感覺上係冇咁油炸嘅味道咯，所以就可以試得翻醬嗰個味道出嚟。仲有一樣嘢我忘記咗，佢話係松露加鴨嘅雞油啊嘛，但係其實我淨係食咗松露味嘅啫，食唔到鴨味，亦都食唔到係雞油嘅味道，但係佢就幾油膩嘅呢一款，所以呢一個位需要減啲分數。不過呢一款真係幾好食。之後試下呢一塊假叉燒，呢一塊還好，隻味唔算好假，同埋幾香嘅隻味係，質感上又似煙肉，唔錯呢一款我覺得。之後試埋啲筍啦，有筍味，不過係搭埋松露個味 ，OK 冇乜點起渣，所以呢一款我認為係唔錯。講真，整一陣都係醬係吹大咗，不過咧佢係幾好味嘅，麵都係唔錯，加上配料咧叉燒唔假，筍都唔會起渣，所以咧食落去嗰個感覺係幾好嘅呢一款，我覺得。三款食完啦，咁就仲有總評先。咁最好食咧，毫無疑問就係last嗰一款松露嘅香味嘅雞油撈麵，呢一款我認為最好食嘅，講真，因為呢一款咧佢嗰個味道同埋層次係最豐富嘅。雖然咧佢吹大咗啦嗰三樣嘢，因為佢就冇鴨，亦都唔算話好有雞味嘅雞油，不過嗰個蛋黃嘅醬汁係真係出嘅，同埋嗰個松露味都真係出嘅。不過咧last呢一個清爽嘅檸檬粉末咧，我就唔係太 feel 到。但係呢一款我認為最好食嘅今晚就係，加上呢一款唔止味道唔錯，個麵都係唔錯，同埋呢一款啲配料唔差，所以就可以再加多啲分。所以呢一款係今晚最好食。然後第二名咧，我覺得係超大盛嘅呢一款，不過咧就唔係呢一邊，而係呢一邊，之後激身我認為比較野味啲。咁呢一款應該係比較容易啲買到嘅呢一款，所以可能香港都可以買到呢一款。不過呢一邊咧原味嘅話咧就比較清新啲嘅味道。咁呢一款係真係辣嘅，食唔到辣嘅話就唔建議買呢一款嘅我。而 last 嘅就係我今條片重點想試嘅呢一個5G神製藥所聯成嘅蝦煎麵味道嘅撈麵。呢一款講真同蝦煎麵嘅又爭太遠啦，佢嗰個醬油重過個蝦味唔出，跟住又冇層次，加上呢個皮硬菇個麵咧霉霉地咁樣，我覺得唔係咁好。所以其實呢一款咧貴嘅，講真，如果相比起嘅話，因為呢一款要200幾嘅，可以買到呢一款噶啦，即係兩個麵喎可以有。咁我寧願咪激身兩個嚟食仲好啦，係咪先？不過講真，明星今次爭翻口氣，呢一個 Neo 嘅油撈麵真係好食嘅呢一款。呢兩款咧講真，價錢相應翻咯，可以話係呢款係貴啲，所以其他地方就比較普通啲，好單調啊隻味。而呢一款咧喺日本嘅話咧，便利店應該賣緊270到啦。如果係超市嘅話咧，可能220都買得到呢一款噶啦。咁今日我係收貨啊，講真，起碼呢一度我食完之後嗰個感覺都係 OK 嘅，唔會太差，唔會佢哋全部贏我輸嘅局面咯。所以其實咧，我覺得今次有進步嘅，起碼唔會令到我對撈麵嗰個印象咁差。尤其是呢一款明星製作嘅，而呢一個就講真，充飢之選真係抵食。呢一個可以唔使試嘅啦。今晚就係咁多先。中意呢條片記住 like、comment、share。未訂閱呢個 channel 嘅話，記住訂閱翻同埋撳埋個鐘仔。如果大家係想支持我創作嘅話，可以 join我嘅 Patreon。另外都係歡迎大家用 Super Chat 或者係 PayMe 去贊助呢個 channel 噶。多謝大家睇到尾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